黃色應該啱你嘅。黃色。嗯，點啊？大力少少唔該。你可唔可以慢啲啊？你可唔可以慢啲啊？好慢喎。你慢慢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前面個島邊個講啊？邊個島啊？嗰個12點鐘嗰度。12點。驚啊驚啊驚啊！我要啊，好驚啊！你得唔得啊？你咪痛啊！唔係好似好嘅。點解你發出好痛苦嘅聲？點解你發出好痛苦嘅聲啊？沙地定石地？沙地。我哋去前邊嗰個石標嗰度嘅。等等，我要攞翻個鏡頭出嚟，即係我阻住你，我影響。OK OK，好好好好好，我做，好好好好好。OK，被嫌棄啦而家，被嫌棄。我冇嫌棄你啊，我覺得你需要辛苦啫。我唔辛苦啊。頭先中水有群魚，唔知咩魚嚟嘅喎。喺邊度啊？中水有群魚，唔知咩嚟。嗯，有呢個幻想，覺得會釣到大魚，這是不可能的。好淺水定咩？我 feel 唔到個大嘅。你係幾多 gram？ 7 gram 咯。唔會掉到人，我驚掉到人，驚掉到人。好似有啲流喎。冇喎。哇，哎呦，好危險！咩嚟㗎？雞泡魚。你都係動起咗支竿啊？係咪啊？係啊。定係應該折返啊？玩？折返？唔係啊，好驚打雷啊！嗰支竿。咁翻去啊？咁你而家翻返去嗰個咩度啊？遠喎。呢度我支竿，你幫我平排擺喺度，我喺你嘅呢邊係拎住係啦，放喺你嘅前邊，跟住我就一齊撐，我就撐過去得唔得？聽到我指示啊嘛，咁我而家撐啦。係咩？
咩嚟㗎？有魚。有魚啊！冇零。即刻想翻屋企啊！